喺度買緊呢個迎賓可樂，係咪叫迎賓啊？應該係叫迎賓咯。哇！好緊張，超緊張。可以出啦。其實如果我而家冇錄到咧，你會點咧？出嚟㗎啦。佢吸住咯。緊張。會唔會結晶咧？究竟？而家冇嘅。有啦，開始啦。但係好少嘅。多咯，開始蔓延。係咯，你下次應唔應該熬佢咯，子英？你唔好喺度穿落布啊！如何啊？睇下，好少冰嘅咋。好多喎，好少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呢個尖沙咀街頭玩完。